為觀眾真係覺得真係㗎，好可惜啊！其實都唔係太可惜嘅，因為我再覺得，因為首先我要再簡略啲去同大家去解讀下我所大家可能唔解讀，我唔怕功片，因為有做功片，有啲功夫動作片，所以功夫片係動作片，係動作片就一定功夫片。但我唔係中指身，我係賣嘢做埋，我哋真係喺度講嘢嘅啫。其實動作片嗰個歷史咧係。推翻佢由電影發明咗之後，由黑白片嘅 Charlie Chaplin 啊查理嘅時代默片咧，其實默片嗰啲silent movie 咧，其實嗰時已經係動作片，因為演講嘢啊嘛，你用身體語言去做好多講故事嘅語言方法，一路發展到荷里活嘅戰爭片啊、西部鬼片啊。加所有嗰啲商業成功嘅動作片啊，啲 Marvel 嘅電影啊，其實都係，因為動作片咧包括警匪片啊、喜劇動作啊等等，但係功夫片咧，唯獨是係其實係中國電影人發明出嚟嘅。中國電影人發明咗兩個電影嘅類型咧，係其實係冇嘅。第一就係武俠片，第二就係功夫片。武俠片咧就係來自中國嘅武俠小説延伸到電影。咁而功夫片咧，係由好多年開始真正去發揚光大咧，就由香港當年關德興黃飛鴻嘅黑白片，一路去到李小龍，到成龍、李連杰，我又有參與啲有啲電影啦。呢一種文化咧係好獨特，係好需要演員本身嘅功夫嘅底子，即係。嗰種拳為腳搏嘅演繹方法咧，係好好有口才嘅，係啦，係一招一式好清楚，好有好講究腰法嘅呢一種演繹咧，係其實難度好高，係一門好超學高學問嘅一種藝術嚟嘅。咁我作為拍咗咁多部功夫片嘅動作片啦，因為我拍三幾年戲，拍咗好多部。大家都熟悉的功夫的電影，我覺得問這四集呢是很完美地去舉明這種藝術，所以第五、六、第四集我覺得不如令，就是我覺得在我作為一個演員去追求藝術上的功夫挑戰，我挑戰過我覺得第四集不好完美的一句話，雖然是不成